咁我想講一講呢，就係個歷史個背景，究竟呢個世俗主義點樣係出現呢？咁同埋呢個哲學性嘅天然主義，咁同埋佢點樣係呢個同呢個唔同嘅宗教。咁另外又講一個就係嗰個係自然嘅神學言律係歸於呢。咁究竟世俗係咩意思呢？咁其實係個拉丁文裏邊就 seculum，咁就係講關於我哋個平常嘅時間，每一日生活就係話有啲就係或者啱啱就同呢個對比，就係呢個喺天上喺永生嗰個時間係個做個對比。咁其實個分別就係嗰個時間方面同埋嗰個靈魂上，一個呢就係關於我哋每一日生活，另外一個呢就係講緊永生永遠嗰個嘢嘅。咁有三個唔同嘅分野。咁就第一個就係喺我哋嘅公眾生活裏邊，係呢個宗教係離走，同埋呢個宗教嘅信仰，同埋係嘅慢慢嘅退化。咁同埋呢，我哋改變咗啦嗰個，咁係個社會嗰個都有改變。咁個情況就係以往呢，咁我哋就喺中世紀嗰陣時呢，每個人都相信神嘅。咁佢哋但係點解今日你問翻去歐洲或者問其他嗰啲教授嗰啲，咁佢哋唔再相信神啦。咁佢哋唔相信佢哋呢有啲點解佢哋嗰啲有啲神跡係已經就唔相信。佢哋首先要了解究竟就係世俗點樣對呢個宗教有啲咩批評呢？咁點解喺歐洲或者喺18、19世紀裏邊呢，就會慢慢活到？咁之前呢，佢哋都會係去到。咁啱啱喺劍橋大學裏邊，咁就喺呢個好多教堂啊。咁其實喺劍橋大學裏邊都好多。咁但係點解而家英國人呢就唔再去教會呢？咁其實一個就係話佢哋就係有一個哲學性嘅批判。咁喺18世紀裏邊或者是19世紀裏邊呢，咁呢就有呢個幽默同埋呢個康德。咁佢哋就係批判呢個宗教。咁好多人喺佢中，佢哋就用呢一個哲學咁裏邊呢，就話神係有喺度嘅。但係去到呢個David 幽默，咁就係大概18世紀。咁當時就係叫做係佢就係顯示就唔再相信呢個神。咁其實佢兩個都唔係無論神論者，佢哋其實佢唔係講話冇神，佢哋就係話佢哋唔應即係冇乜需要相信呢個神。咁究竟佢哋點講呢？咁康德呢就係受呢個幽默影響嘅。咁你見到呢，你就係啱嘅。咁如果你見唔到呢，咁你就唔知佢係唔喺度咯。
咁我哋只見到咁我哋唔知道嗰個真實，佢哋最後尾我哋唔知，我哋唔因為見到神，所以我哋就唔知道就叫做好多人都覺得係點解我知道有神呢？根本我見唔到佢。呢個 David 幽默，咁就係呢一個文藝復興嘅時間嗰陣時，咁佢開始就係用科學主義嚟睇啦。咁佢覺得呢就好難去相信有呢一個有呢個神跡嘅。咁就呢個係即係對於人嚟講話有其他啲有啲一個神聖嘅人嘅救主啦，同埋一個聖女生子啦，呢啲同埋呢啲呢都佢覺得唔應冇可能發生。咁有啲人就覺得就係話有唔同嘅人去寫呢個聖經，就有幾個唔同嘅世紀入邊，佢所以其實基本上呢，就覺得只不過係一啲一啲文章，啲人係咁作出嚟嘅，有唔同世紀唔同嘅人去做。咁大約19世紀呢，咁達爾文呢就講就話係，咁就話啲人呢，就話好複雜。咁其實我哋可以睇到呢，就可以用呢個進化論可以睇到。咁第一章呢，就係呢一個創世記呢，對於好多人嚟講呢，都覺得係一個困難啦，因為覺得咁人唔可以係神創造，係用神嘅樣式。咁如果我哋又係用呢個進化論嚟睇，咁又唔係好覺得神好似個由呢啲慢慢進化出嚟咁。咁就因為咁好多科學家同埋好多社會學家就會慢慢去諗點解呢個宗教會出現。咁其實咁佢講嘅呢就係話，咁你宗教呢就係因為人呢就需要，所以呢佢就慢慢創造咗有一個神出嚟。咁馬克思係啦，咁樣就覺得，咁就係話即係人嘅分離呢，社會分離呢，咁所以呢啲人就創造咗宗教去覺得佢哋係覺得有價值咁樣。咁其他都有，因為係人需要嘅安全感，所以就係有呢個。咁就算今日我哋而家學生用慳以前呢，都喺度講，就係佢個文章裏邊講，因為喺古代時間，佢哋唔知道點樣去解釋，所以佢哋就揾佢哋。但係而家去到嗰個科學啦，咁佢就可以唔需要再相信呢個啦。咁為之前佢需要嘅。咁呢就令個，就算而家近期近代都有呢個即係呢個 Dawkins 呢個 Richard Dawkins 都係有咁有個學生就覺得呢個 Richard Dawkins。咁如果冇神，我就可以由自己解釋到個原因。慢慢就會覺得呢個如果冇一個神嘅話，咁我哋點唔需要係關注呢個世界，已經生活就已經冇意義。咁喺呢個呢個尼賽呢，咁就係神呢已經係死咗啦，已經唔會再。咁一個就係反基督，
係最咁呢個係軟弱嘅人呢，就應該死啦，就應該就係可以殺死佢哋，唔好令佢哋絆腳石咁樣。咁佢講緊呢，就係話呢個好多呢啲咁嘅呢影響到，譬如希特拉啊、墨索里尼啊，佢哋雖然都唔係同一都唔同嘅意見，但係佢哋都係受到呢個尼采係影響。咁可以知道就係其實呢個哲學性嘅呢啲意念呢係其實好大影響嘅。咁所以我哋今日呢，我哋就會講。咁今日呢，全部我哋有幾個鐘頭，咁睇下呢個哲學性啊、社會性啊同埋科學性都係咪呢啲批判嘅會唔會？咁我今日呢，今早我就係關於呢個係哲學性嘅批判。咁首先我會講，我有講講呢個幽默同埋呢個康德。咁佢影響到好多人啦。雖然你哋唔係呢個，就唔係無神論者，但係之後有啲人呢就變成咗呢個係無神論者。因為佢哋好多人都知道係呢個幽默同埋康德，咁佢哋就冇成功到係去，佢哋嘗試就去話係呢個就因為佢哋點解唔成功呢？因為就算好多而家好多譬如牛津啦、Springer 啦、Blackwell 啊呢啲、Routledge 呢啲好出名嘅，都有呢啲出版社呢都會繼續有啲文章講，就係話都係繼續係講緊佢冇成功到佢哋。咁有啲例子啦，你見到就係、咁其實都仲有好多嘅，即係就冇其實第一本書咁就係呢個2016呢，就講緊就話第二個就係 Blackwell，就係講緊呢個。我哋睇到呢個自然，我哋睇到去好容易相信到神係存在。仲有其他嘅出版社啦，又最後尾有個喺2018，就係話兩打，即係大約20幾個，咁但係其實多過24個，就係仍然呢係。去之前呢即講就係話以前好耐之前至會講，但係其實而家呢仍然係有繼續係有講到呢啲論證嘅呢啲論點嘅。
佢哋唔係淨係呢個係宗教嘅背景嘅出版社，咁佢哋都係一啲世俗嘅出版社，所以其實基本上其實佢哋都有好嚴格嘅。咁佢雖然佢哋仍然係去點解我會知道？因為我其實就係呢個我都有講到嘅，我都有寫過呢啲字。因為呢啲就係我嘅研究啦，咁呢啲就係我近期會寫講嘅，就係、咁之前有講到有 Spring， 第二個你可以係下載嘅，你可以去呢度，你可以用谷歌，你可以揾到佢係免費可以下。咁我亦有出版，我哋今日冇講到，你可以去睇一睇，就講一啲道德上面嘅爭論。另外一個呢，關於係耶穌係神嘅，咁就係劍橋大學嘅，咁呢啲全部都係好咁佢哋呢啲爭論呢都係好理性咁去處理，咁所以佢哋都係有呢一個係繼續係去研究。呢啲都有講到，就係呢本書就係話你可以買，你可以特價去買，喺 Amazon 裏邊有講到。咁大約係80蚊香港咁上下啦。如果你底下買，就係70蚊買就買到啦。咁亦係有其他又有講到。之前嗰本嗰個就係為一啲係寫係關俾嗰啲係教授嘅。咁呢個呢，就係好容易嘅，就係俾一般人去睇，因為我同另外一個Christian 先就幫我係簡化咗佢，等可以多啲人去睇到。我究竟睇睇，咁就係關於呢個係宇宙裏邊點樣係嘅第一樣就問就係話，我哋點樣可以知道咗神係存在定係呢？咁好多人都就話科學呢就係去揾到啦，但係科學唔係唯一一樣嘢可以揾到，但係佢只係一種方法可以揾到，因為科學就係科學唔可以用科學去論證返，因為科學都需要有呢個哲學去睇。咁首先我哋講就係話係呢個第一個呢，就係話呢個知識論係點樣嘅？我哋知道點樣知道知呢個就係話係去研究呢個哲學。第二點就係話係需要有呢個係演繹法演繹嘅，咁亦需要知道我哋需要呢一個物理啦，我哋知道係歷史啦，有其他你知道過去嘅發生嘅嘢啦，
咁我哋能夠可以用過去，所以我哋只可以歸納到，就可以知道將來去估計。所以科學唔係唯一方法。所以我哋需要去問呢個問題，我哋需要有一個跨知識嘅去研究。唔相信信係因為佢哋其實都比較狹窄，佢哋覺得淨係科學至可以去睇。咁其實我哋要睇一個問題，我哋需要科學，但係我哋要需要有其他嘅理論係去支持。科學呢其實都會有唔同意。如果你有一個，如果即有用個邏輯去睇嘅，如果假設你演繹落去，即係如果你每一個論證都係啱嘅話呢，咁你嗰個結論呢就會係正確嘅。咁呢個演繹就係意思就係話你原本個前設係啱嘅話呢，咁你演繹出嚟都會啱啦。咁究竟你點樣？咁而家呢就係呢啲，如果 P 跟住係 Q，咁如果假設有如果你係有火警，你一定有熱啦。咁如果發現咗你一定會有熱力嘅。如果你有火警，就一定會有熱力啦。咁當然，如果有火，你就預計一定會有熱力啦。咁另外一就係，咁如果冇熱力啦，咁你就知道呢，就冇呢個火警。咁呢啲就係去論證，去證明有啲嘢發生。我想停一停，就係諗一諗。好多人都會覺得你要去證明，你係要觀察到，你要見到其實呢個係錯誤嘅。你睇到，你其實係只係一個方法係知道嘅啫。你要證明一樣嘢，因為有其他嘢可以去改變。咁就係用一啲演繹法同埋或者歸納法去講。咁呢啲其實都係一種。你唔使叫見到神，你都會見到。就好似你唔知道，如果假設你見到有雨，有呢個熱力，咁你知道咗有火一樣。佢都有講過話，點解係有啲嘢唔係會完全冇嘢呢？咁究竟我哋呢啲宇宙，我哋有啲星，我哋會見到啦。咁我哋會諗下究竟咁原因。咁譬如我見到，咁我見到我自己，咁我就知道咗我有爸爸媽媽啦。咁究竟我會問翻我爸爸媽媽，佢係點樣嚟嘅呢？咁佢又有我嫲嫲婆婆啊嗰啲咁樣係，咁一路咁講落去。咁呢個就係話宇宙究竟係最初係邊個呢？咁點解一定係神呢？唔係其他嘢呢？我跟住就係去答呢個問題。科學其實都見到有啲研究一啲見唔到嘅，譬如佢有啲係量子嘅量子嘅嘢，你其實你都見唔到㗎，因為量子太細。因為你覺得佢係覺得，因為你見到佢嗰啲影響。
如果你冇呢個電子，你根本你都唔知你個電話都唔知。咁我哋可以係有理性咁樣去估計，用呢個演繹法或者歸納法去知道呢啲見唔到嘅嘢都係有存在嘅。咁你見到呢，其實呢，康德係錯嘅，因為你感受唔到，你見唔到，唔代表就唔喺度咯。即係佢就講話我哋一定要觀察到，我哋至知道。咁但係科學我哋知道就話我哋見唔到，我哋都其實都可以，譬如你啲電子啊呢啲，我哋見唔到，直接見到，我哋都可以知道佢喺度。咁其中一個就係話係康德咧係錯誤嘅。咁佢亦會講到就係話係有呢個有因有果咁嘅另個，佢就話其中有一個有原因啦。咁其實你講你自己，咁你有爸爸媽媽，爸爸媽媽有爸爸媽媽咁。咁就好似一個去到，咁你見到即之前一定有最初嗰個原生係邊個？咁有個比喻嘅，如果假設我冇錢，咁如果要有錢，我就需要係要阿 Michael 俾錢我。咁如果米高冇錢嘅話呢，咁佢就要由 Henry 俾佢嘅。Henry 呢冇錢喎，咁佢就要揾其他人俾錢啦。每個人都冇晒錢，咁冇一個人有錢嘅話，咁因為我哋都係因為依靠前一個人，咁個個都冇錢，咁點呢？咁就變咗0000，就係呢個呢，就最簡單嘅數學啦。即係冇人有嘅話，咁就一定係冇咯。咁如果假設我哋需要我哋有錢呢，就話一定要有第一個人有錢至得啦。咁第一個，每個人都係因為一定係需要有第一個願嘅，因為有第一個人至可以創造到。所以我未生存，我一個爸爸媽媽一定係生存啦。咁因為佢哋生存，如果個個都係咁，冇人就會係就會係存在。咁因為每個人都係靠上一代去存在俾到，因為你唔可以自己創造變成咗一個存在。如果係咁嘅話，就係有第一人。第一個呢個一定係獨立嘅，佢哋係要唔需要去依靠其他嘅。咁所以其他我哋證明咗，我哋一定有一個第一個係。咁究竟我點知道咗第一個元祖就係神呢？或者用呢啲唔同嘅其實大家咁第一個元祖就一定係第一個啦。咁佢哋就係咁，就算每一個人都之前有一個做先，咁都係
但係有啲冇原始嘅話，咁就話即係佢不嬲都喺度，咁唔係代表。咁如果佢不嬲都喺度嘅話呢，佢就唔需要。咁我解釋圖就係話，第一個元祖佢就已經喺度，佢就唔想。咁如果佢冇，其實佢一直佢係應該最初係冇改變。咁元祖佢係冇冇開始嘅。嗱嗰個 Big Bang，咁就講話係啱啱開始，即係爆炸咁個宇宙大爆炸，佢係會係又開始。如果你聽到一個大爆炸，你會聽到個聲。咁佢點解會有大爆炸呢？佢一定會有個原因㗎。佢本身唔會淨係一個，唔係就一個改變。第二點嗱，我哋知道就係啦，冇呢個改變同埋冇呢個開始。咁點解神會改變咗啲嘢呢？如果要佢要開始，佢要改變，或者佢係一個大爆炸，或者佢就從一個冇改變嘅話，一個一定有個力量去做，亦可以係改變，可以去返一個冇改變嘅狀態嘅。佢可以改變，亦可以唔用呢個力去做呢個改變。咁所以呢兩個力量就要講就係呢個有呢個自由。第一個開始咧就係話佢一個人佢有自己嘅自由，咁就係一個呢個咪呢係冇呢個，我唔揸住佢，佢就會跌落去啦。我改變嗰個就係個麥克風唔可以自己改變，而唔係佢會準備去呢個第一個原始呢，就係一個創造人嘅創造者，佢唔係佢係同喺嗰個宇宙裏邊呢係唔係一樣嘅。就好似咁就係第一個就係話你可以第一個嗰個first cause，即係第一個元祖呢，就係嗰個創造者啦，因為佢唔係個創造裏邊，佢係創造出嚟。咁我哋可以你講個第一個呢個神學呢，就係有一個創造者，有一個設計者。
咁我哋見到個宇宙係好似有呢啲大家都知道啦，愛因斯坦嘅見就係、但係呢個愛因斯坦呢，佢唔係佢創造，佢只不過係發現嘅啫。咁就算佢未發現之前，佢其實都已經喺度啦。咁嗰個地心吸力喺邊度呢？咁其實就一定係元素。咁第一個就算係愛因斯坦都講，就一定係有一個好聰明嘅人，至會同埋好有力量係去改變、去創造。咁佢覺得呢個成千上萬嘅星際，咁就係天然嗰個律法係點樣出現呢？即係可以改變。但係我哋而家都唔能夠。咁一定要有嗰個元素，一定要有嗰個智慧去做咯。咁科學係冇係斷定咗呢個宇宙係，所以我哋每樣嘢產生都係，而呢個創造者佢係有智慧，咁就係話呢個創造者就係創造神啦。就好似柏拉圖有講到，就係話佢就係我哋嘅天父，我哋個創造者同埋我哋嘅神。咁所以個結論就係話，如果我哋嗰個嘅前設係正確，咁我哋個理論，我哋嘅結果都會係正確。我哋唔需要直接去觀察到都可以。我哋需要係一個邏輯係有個理論，我哋就知道咗有神啦。咁我哋知道咗就係話邊個係邊個製造咗？咁其實呢一個係一個謬論嚟嘅。佢就話每一樣嘢都係有一個原因嘅。咁神都應該有個原因嘅，但係呢個假設係錯嘅。每一樣嘢都係有呢個就係每樣嘢開始去存在都係需要有一個原因。但係如果一樣嘢係冇需要嘅話，佢不嬲都喺度嘅話，佢就唔需要。如果佢不嬲都喺度嘅話，你不過話每一樣嘢都係有個原因，呢個係錯嘅。但每一樣嘢開始咗係去存在，咁呢個只需要有呢一個原因。咁頭先有講到就係有一個係冇，如果不嬲存在嘅話，根本佢就唔需要開始存在。我哋要開到咗，
佢哋有啲其他人就話呢個係點解有宗教呢？因為嗰啲人呢，佢哋係覺得有分離，佢哋想揾啲嘢嚟迷信一切，但係佢哋唔知道。馬克思覺得呢，即係啲人想中意神，就因為佢哋就覺得佢點解會相信神？但係你相信神唔代表係神。咁佢覺得呢，就係話相信神呢，其實呢基本上係人創造出嚟嘅。咁但係呢個就冇解釋到人係點樣產生出嚟。咁如果係神係人產生嘅意念，咁你要解釋翻第一個我哋嗰個譬如天然自然嘅法律係點樣出嚟呢？咁但係咁就翻到。咁但係第一個都講過係一個元祖。嗰個宇宙講過，我哋知道咗有啲嘢，我哋去到最後尾一定會有個元祖，第一個祖。所以我哋就唔係，我哋就。咁呢個宇宙論呢，唔係話代表佢哋無知，而係俾咗一個證據，就因為我哋有第一個。咁啲科學家會揾到呢，就係話佢哋研究就係可以解釋翻佢哋點樣，佢哋唔能夠斷定咗冇神。最後尾就係話科學究竟係咪對於呢個科學係有啱啱相對係相反呢？咁佢覺得呢，就係話呢啲神跡呢，其實呢，就係啱啱係對抗嘅呢個幽默，即係講我又唔知道我嗰個父母啊，或者有啲人死咗，佢哋都冇會復活，咁就冇可能嘅。有啲歷史學家都有講到，因為歷史學家就講過話當時可能會發生，咁而我亦覺得佢嗰個見唔到，咁所以就覺得冇呢個神跡。但係第一個反對就係你一個神跡，只不過係一件事件。咁如果我放低手，咁嗰個咪就會跌。點解呢？咁就因為有地心吸力咯。但係如果揸住呢個咪，佢唔會跌。咁我又冇啱啱反對咗呢個地心吸力啦。點解？因為有
有樣嘢揸住咗。如果假設神係喺度，咁佢揸住呢嗰個咪，咁佢唔會跌。咁佢會唔會係對呢個地心吸力係有？因為有人揸住，因為有個係，如果我哋估計係冇神嘅話，咁就冇可以有呢個神跡。咁所以呢個其實都係一個假嘅，係一個錯誤嘅。咁我哋覺得呢個係有可能嘅。咁另外咧就係話，我哋相信係有第一個已經有個元祖。如果神能夠創造宇宙，咁究竟創造宇宙難啲啊，定係去將人復活係難啲啊？咁當然係要係將創造宇宙係更加難啲啦。咁令人復活已經係簡單好多。咁Stephen Hawking同埋呢個都係錯誤嘅，有啲佢個或然率係比較低啲。咁佢哋係有個問題。佢見到呢個就係顯示有啲嘢能夠發生案，定係唔得。你要去考慮就係綠色嗰個。咁黃色嗰個呢，就係話佢嘅。咁幽默症係去到認識綠色，因為佢見到好多人都冇去過復活。咁就冇睇到其中特別喺耶穌裏邊，佢嗰個係俾人見到佢啦，同埋佢嗰個墳墓呢就係空咗啦。咁就係呢啲呢都係要係去諗清楚，就係黃色嗰部分。佢淨係見到綠色嗰部分，就變咗一個數學嘅問題。另一個就係話，咁另外一個演繹方法呢，就係話，我好少送花俾我太太，係好短，唔會日日都發生。有一日，我喺佢 office 裏邊呢，就喺我哋嗰個結婚日嘅裏邊呢，見到一個花，一扎花，因為佢太遲，好少俾到，咁佢應該係假。
我可以買，我係一個唔係一個即係特別日子我就會做，咁我係有個自由去做。咁如果佢係唔係成日發生，唔代表冇可能發生。如果有人點解我爸爸或者我阿爺冇會復活啊？點穆罕默會喺度？耶穌亦會係復活？咁因為佢有特價，因為佢哋係特別，只係神可能係喺特別情況之下，只會去做呢啲咁嘅神蹟。有啲人就覺得就話我哋未見過，喺今日你未見過，但係冇人都見過呢個大爆炸，宇宙大爆炸。咁冇人都會見過大爆炸，咁點解佢哋又會信呢個宇宙大爆炸？但係大部分都會科學家都會相信，因為佢哋見到有啲證據，咁所以我哋見唔到佢起身發生，咁佢決定咗佢冇可能發生。但係另外佢哋係科學家就會好開放咁去睇，咁就係話以前冇聽到。咁其他人都有講緊聖經係幾嘅依賴性、可靠性係幾多？你可以揾翻我哋就係話耶穌復活嘅證據。咁我有個 YouTube 嘅頻道嘅，你可以睇我講關於。咁我最後尾就係話係我約翰。咁喺呢個約翰一書裏邊有講關於呢個。咁就係呢個約翰一書第2章嘅15至17節，有講到不要愛世界和世界上的事，人若愛世界，愛父的心就不在他裏面了。因為凡世界上的事，就像肉體的情慾、眼目的情慾，並今生的驕傲，都不是從父來的，乃是從世界來的。這世界和其上的情慾都要過去，唯獨遵行神旨的是永遠存在